好啦，大家好，香芋批今日優惠，麥當勞3個1，一個批3個1，最多可以任買。咁呢，今日限定優惠，咁我已經係剝開咗啦。咁呢，佢個芋頭批呢，個餡呢，本身就咁嘅，本身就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剝開咗佢啦。咁佢呢個芋頭呢，係切粒啦，咁佢個味道呢，有啲似係平時食到嘅芋頭西米露，咁就唔會太甜嘅，係啦，唔會太甜，味道呢，比較係清爽嘅，比起蘋果批呢，香芋批呢個味道會係再出啲。咁3蚊一個呢，只限今日。咁如果你要食嘅話呢，仲有半晚時間。